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路易斯，今日嚟到咧呢個航拍嘅熱點啊，烏溪沙碼頭好多飛友都喺呢度放飛嘅，咁我自己都成日嚟噶啦，同埋呢度唔係禁飛區啦，依家咁啊都係飛出去海啦。我唔知有冇朋友喺呢度炸過機啦？咁呢度一炸機咧就落水底噶咯喎，冇得執噶啦嘛。你揾航拍拯救隊咧，分分鐘貴過部機啊！例如我飛呢部 Leo 嘅第一代啦，如果跌咗落水嘅話，執翻嫌費事啊！咁我最近咧就喺淘寶網嗰度就揾到一樣救機神器，今次咧係跌落水，佢係會浮上水面嘅喎，就係呢一盒啦。咁我而家開箱同大家解釋下，同埋會裝喺部 Leo 第一代嗰度，模擬跌落水嗰陣啊，發揮啲咩功用嚟到去令到部機咧可以容易啲搜救嘅。好，而家即刻同大家開箱呢一盒救機神器。咁我訂咗一個咧就係3件嘅套裝，裏邊有3包咁嘅嘢啦，有本說明書。嗱，咁呢度有個抖音或者 B 站嘅帳號咧，咁啊裏邊有嗰啲示範嘅影片嘅，大家都可以入去睇啊。咁我而家當然咧就同大家示範一次啦。咁我呢隻咧可以擺 Avata 啦，同埋 Mini 嘅機型嘅，因為佢有幾種㗎。可以擺喺 Mavic 系列嘅，因為比較重少少 over 500克嘅機啦，譬如 Leo 呢啲咁嘅機仔咧都可以用到嘅。咁我而家又訂咗呢個中間嗰個級別啊，就係可以咧擺喺 Avata 啊同埋 Mini， 咁啊試俾大家睇下。好，跟住呢度咧我哋睇睇啦，有生產日期啦，跟住佢話開封之後90日咧，我開咗封之後咧可以用90日啊。你譬如你出海飛嘅話咧，可以黐咗上去部機度咧係維持到3個月嘅有效。如果膨脹捉水就會咩啊？就請及時更換啊！即係如果佢你發覺潮濕咗有啲膨脹咧，就要更換啦。如果唔係佢會失去咗效用啊，落到水都唔識浮啊。其實佢咧就係黐喺個機背嗰度啦。當你跌咗落水之後咧，佢就會索水，然後就會膨脹變咗一個水泡咁樣浮翻起部機啊。咁我陣間都會同大家試下究竟浮唔浮得起啊，同埋要等幾耐先可以浮得翻上水面啦。咁樣起碼浮上水面啦，你哋唔使揾人潛落水都可以搜救到部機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咗啦，咁有包防潮珠就防止個潮濕嘅，跟住一包橙色咁嘅摺埋咗嘅防波，咁咧應該就係貼喺機背度噶啦。佢呢度有個雙面膠紙，咁啊橙色咧同水面嘅綠色就好大對比，所以浮起咗之後咧都好礙眼，隨時可以咧揾人去搜救翻。咁我而家試下貼喺呢度啦。咁我呢個咧係大個少少㗎，因為我唔想嘥咗，我想咧拍完片之後，我會黐喺啲 Avata 啊同埋 Mini 上邊嘅。咁我當然而家用一部我飛唔到嘅 Leo 第一代啦。咁而家試下咯喎，呢度有個雙面膠，我就咁咧貼喺個背脊嗰度，黐實啲啊！如果唔係陣間咧落到水佢又甩鬼咗，即係〜部機就沉咗落水底，個波又浮起，咁啊無謂啦。咁依家應該好實噶咯喎。OK， 咁而家掉落水啦，試下。好，咁而家咧我模擬炸機炸咗呢隻 Leo 第一代啊。咁啊飛出去海中心，即係而家跌落去啦，係咪？好，掉落去啦，好驚啊，好驚！點解咁樣炸機都咁驚嘅？好驚，好驚啊！我捉住個繩尾先，我嚟啦喎，掉啦喎，沉咗落去啦部機係嘛？而家沉咗落去，好計下時啦，幾耐先跌翻上嚟啦？而家過咗20秒啦，仲未見到影啊！睇下仲有幾耐先上到嚟，我哋睇下風景先啊，不如嗱咁樣咧，萬一你炸一部機落去咧。以前咧都係走㗎啦嘛，提控回家㗎咯喎。而家咧起碼你有個浮波咧，仲有一線生機，睇下佢會唔會浮翻上嚟。只要唔棘石嘅咧，都一定可以攞得翻部機嘅。咁當然我而家咧係拍片為求效果嘅啫，所以我就綁條魚絲喺度。好啦，已經咧將近1分鐘啦喎，佢仲未浮翻上嚟。
我記得佢嗰、個我記得佢嘅產品説明咧係話3分鐘之內係會浮翻上嚟㗎。咁係要浸溶咗個包裝，吸咗水咧，佢先至發揮嗰個浮波嘅效用。仲未喎，我呢度影片咧一路喺度計緊時㗎嚇。嗱，其實咁樣咧，通常部機咧浸咁耐咧，你翻去攞風筒吹啦，點樣整乾佢都係死㗎啦。不過我只係咧攞翻條絲，咁啊翻去 DJI 度 cam 翻個 clear 咧，咁起碼唔使 cam 飛碉堡，咁就會平好多咯。你執到條絲，上咗嚟咯喎，原來呢度而家係分半鐘就上咗嚟啦。嗱係嘛嗱，有個橙色嘅浮波，我哋見到啦。由佢浸多陣先啦，橫掂都死咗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又用自己嘅方法啦，睇下點樣可以執翻部機啦。我當然綁咗魚絲啦，因為我而家係模擬炸機嘅啫嘛。好啦，嗱咁而家可以咧攞翻部機上嚟咯。我哋睇下佢係咩狀態先啊，不如咁個波咧其實沖咗好少氣，但係都足以可以浮到部機上嚟。係啦，咁而家咧，咦佢有燈喎，竟然掹咗嚿電先，唔通未死得？好，咁佢其實沖咗好少氣嘅啫喎，嗱呢度咁樣，佢係沖咗少少氣嘅啫，唔係爆晒，但係咧都足以可以浮起部 Leo 第一代。哦，其實佢係呢度有包粉咧，一濕水就會有啲氣噴出嚟啦，就幫呢個氣袋就充氣，咁所以浮到上嚟啦。嗱，咁如果執到部機上嚟嗰陣咧，你拎翻去 Cam DJI Care 咁咪好簡單啊，搣咗佢就得㗎咯喎，冇殘留痕跡㗎。就係咁樣啦，呢個掉得㗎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示範咗點樣用呢個浮水嘅救機神器咧，就模擬搜救呢部 Leo 第一代。嗱，頭先開箱都講過啦，係有3個型號㗎嚇，有Leo 咁細部㗎啦，有 Mini 有Mavic 嘅系列嘅，咁有3個型號可以俾你揀，咁睇下自己用咩機咧，就買翻邊個型號啦。咁產品連結我已經擺咗喺影片說明欄入邊㗎啦。呢個係唔係廣告？我自費買嚟拍俾大家睇嘅啫。好啦，中意條片咧記得俾 like、分享、訂閱咯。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